張咪第九，我又係陳天峰，今日帶兩位人士，一位叫做喂過嚟啊，小陳子，一位人咧，扮大陳子啊！喂馬旭啊！你唔好成日咁馬旭啊！小菜生小菜生，呢個唔係啊！我仲未今日我哋就玩一個麥卡交易生存第一集，都開到第一季啦，好興奮。大家唔好講錯名，係哥頓加高字。Fuck you！而家你調翻呢個時間先。係啊，我嘅職業跟住我哋就有職業特個照職業，我職業就係藥水效果，或者提醒大家。佢哋嘅職業就係一個就係佢就係弓箭手職業，佢就聖騎士職業。滑雪先啦。其實我而家喺度嘅小小狗丸係冇拍片養咗一部平板俾一個人。我哋有一個 friend 因為手機俾人沒收，所以都拍唔到片。砍樹先啦，斬樹先啦，斬樹先啦。知道啦，仲有一位人士唔知點解 WiFi 差就唔知乜嘢，而家仲入唔到嚟。佢就叫做小田真，小田真。小菜心啊！田真咪田真咯，咪嘈啊！菜心啊！甜心啦！田真啊！你有肺？各位觀眾，我喺度好食啊！問你都好知啊！等等。你間屋先講啦。係啊，斬住先咯。等等，電話響，咪。sorry，我阿媽打電話俾我，所以情況咪咁叻機啊！阿媽打個電話。我哋入緊嚟下拎下㗎啦。雙兄弟。我哋雙兄弟出晒嚟啦！我雙兄弟，兩位兄弟，而家喺度斬緊樹。斬快啲啊！斬快啲啊！我而家斬到25啦。明星啊！好似係嗰個明星啊！邊個嚟㗎？我同學玩新地追擊，唔知見到明星，唔知係咪我去睇下先。等陣，唔知係咪嗰嗰個佢個皮膚好樣衰啊！同你講。喂，邊個又咁叻機你而家？係咁即掘有冇人先啦？我頭先斬咗一條友。我都唔想啦，好叻啊！喺邊嚟條鐵我褲？唔會同係喎。槍嚟收啦。咪咯，喂，咪咁叻啊，大佬！ PPAP。你唔好整啊！我整咗㗎啦。講到台。 Apple Pen。我過嚟跟住我，大家跟住我。話埋個工作台咧，我哋。喺嗰度。唔好放出嚟，跟住我哋去一個山洞先。跟住我哋住到山洞，我都唔知。啦，我哋等多陣啊，仲有一個人啊。係啊，嗰個人唔理。你哋去住先啦，好，你哋。唔使理我。死啦！咪嘈啦，大佬！跟住我，喂，旅遊團，跟住我哋。哇，好叻啊！超叻機啊！安靜。喂，好叻機咯，大佬，咪喐啊！頭髮你小心啲啊！死好慘。乜料啊，咁叻機咧？ Apple。Apple。呢咁叻機定我都想問。我唔叻喎，呢嘅我唔叻喎。我都唔叻喎。你咪重新入過啊，你哋？你唔叻啦而家。等下有叻㗎啦。頂你個點解我唔叻嘅？好弱智。唔好講粗口啦。係咯，唔好講粗口。我而家話啲石先。係咯，你要教下啲觀眾啦，講粗口。我知。係喐啦你。啱啱以上講嘅講粗口嘅人就係陳天峰，放工作台。係陳天峰唔係陳先鋒。工作。唔係陳天峰啊，小小狗語講粗口啊！喂，快啲啊，放嘢出嚟啊！唔係放熔爐啊！唔係放工作台，快啲即刻！馬上。唉。你話我囉嗦？觀眾望住我，馬上會有一樣。好叻啊！就係跳嘢。唔好講啲咁核突嘅嘢啦。我揸爆你個波！哇，無敵的聖鬥士啊！打死佢啊！咪打！
啊！喂，你開掛咧你？冇開掛，真係冇開掛，佢開個咩箱咋？村莊裏面攞咗嘛。哦，原來我係咁。我唔同佢哋一齊啦，一齊斬死。咪喐咪喐，我要燒嘢，我要燒嘢。俾個閃光彈閃中。是吧？是吧？咩人是吧？閃光彈？誒，就係頭先嗰條友咯， 18就係呢條友，我死都唔各位觀眾，唔好聽呢位人邊講。呢個人係黐線的。 18太棒啦！喂，咪搶我啲毛毯，咪搶我啲毛毯。唔係我搶，係999搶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啱啱陳千福講咗句嘢。屌你老母！陳先鋒你教壞啲人㗎喎，人哋會唔掟住你㗎。唔係陳天風，陳千風啊冇。喂，少少狗語。天風。好叻啊！我嘅鐵啊！我嘅鐵啊！我唔知乜事佢自動幫我係畫鐵先啊！會唔會得？我呢個地圖我未玩過。如果甩機拎到個鑽石出嚟就好啦。冇可能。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是不可能的事情，對不這是對？有可能嘅事情。講廣東話啦。對啦唔係你拎機嗰陣有個人掉粒鑽石嚟你度咪得咯。咁容易。但係呢啲要開出，我哋唔開出，我哋唔會教壞觀眾啲。唔係咩？哇！都唔好講真名咯。係咯，你講人哋真名做乜嘢啊？你好賤啊！喂，邊個喺度打我啊？特別係唔關我事。陳天風講緊錯啊！係陳天風啊！陳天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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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！天啊！我的媽逼！操你媽！操你媽！教啲公黃叔叔是我老爸啦啦，你妹呀！我真係冇所謂啦。媽呀！我哇！哇咁多轉嘅！喺邊？揾到鑽石！哇！咁多！少咁少咋？咁少，好彩我後問10隻，揀啱咗職業，啊睇住，我好叻啊！我要幾多轉喎？我退下，我好叻啊！今日42個轉啊！唉，正。正。我好叻㗎，各位觀眾。我超級叻。啱啱我拎咗下，退咗。我而家仲叻添啊！所以。超級叻，係咪畫到鑽石之後好叻啊？嗱，到鑽石都得罪我。哇！42個。因為我呢個職業係勁比較定。 Let it go, let it go，定你個我老爸，你妹呀！你媽呀！黃叔叔就是我老爸。哎，鑽石睇下啦，我執到。一百。因為而家可以做鑽石裝咯，我睇你好快就可以打到凋零喎。呢個交易生存，我哋要用黃金嚟交易嘅。但邊個得罪我掉喺佢嗰度？你媽唉，呀！有僵屍我就掉去嗰度。黃叔叔是我老爸，爸爸，你妹呀！你妹呀！叮叮有陣時，等佢死㗎嘛。呢個一次閃嘅，又俾人用咗。 Hello，狗，我係復活啦！唉，咪開掛啦你。個鐘。耶！終於搶晒啲嘢啦。啊！喂，你乜？喂！冇咁做啦。咩得啦？好啲啊！我會嚟啦，我會嚟俾翻啲嘢你啦。我而家要翻去地面。唔好搶線啊喂！唉，唔搶。喂，我而家跟蹤你，你咪喐，你呢個叫咩啊？閃光。 Let it go，小閃光，你媽呀我哋跟蹤你，小閃光，你復活啦！我好叻機啊！大佬邊個退一下先啊？不如你退一下羅子，你叻唔叻啊？我喂，係喎，點解我哋冇開過咩嘅？咩啊？開嗰個決定困難啊！我哋冇開到。好麻煩啊頂！有100擊退100。有啲黐線。你100擊退100。我哋翻去地嗰度先講啦。 A 2張咪比較權地嘅。100分。嗰啲俾我。喂，好痛啊！喂，好叻啊！
哇！救命啊！啊！我飛得更高。我個名叫 GTA 啊！但我 YouTube 麻痹唔係 GTA。快啲啊！快啲過嚟啊！你哋喺邊啊？你上翻我哋基地先。我唔知喺邊啊。珠江而家有災難啦！啲我下個盒子先啦。盒子有得行嘛？啊，好麻煩嘅。有皮裝啦！嗰個射手啊！快啲打！邊個快啲打？羅子快啲打啊！羅子準備死啦！佢準備俾骷髏弓箭手射死。殺死佢啦！附魔弓啊，好彩！唉，好彩未死到。喂，我唔記得咗喺邊。揾翻個山洞先啦！喂，我快啲整個箱啊！珠江你啲嘢箱入邊啊！鑽石邊個都唔得用住先，鑽石邊個都唔得用。俾我用一陣。唔俾。布哩。嚟你個屌你！咪撲死你啦！啱啱邊個講咗嘢嚇？講咗粗口。個人就今日就到呢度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